點算好呢？年薪得個大概6萬蚊，BC 啲樓又咁貴，咁我咪成世都入唔到市。以下只是參考，實際值幾多？請問 mortgage broker。咁粗略嚟講咧，如果一個人嘅年薪係大概響5萬至6萬蚊之間咧，咁你一個好粗略嘅計算，你嘅 mortgage 可以去到大概20零萬至30零萬左右嘅。咁如果你預備買一個大概50萬嘅樓盤嘅話咧，咁你要準備嘅 down payment 就可能要大啲啦。咁譬如大概一個50萬嘅樓盤，你要準備大概20萬左右啦。咁呢個數字咧，其實都會受到某些因素嘅影響嘅，譬如你有冇供車啊，你嘅利率係幾多啊，你嘅 credit score 係幾多啊，同埋你有冇其他債務等等嘅嘢咧，都可以影響到呢個數字嘅。其實作為買家咧，唔應該成日淨係問自己買唔買到樓，應該係諗下自己最現實嘅買樓策略係啲乜嘢。咁如果而家你有買樓嘅想法，而又唔知道自己嘅借貸狀況，你可以聯絡我，我可以介紹一啲 licensed 嘅 mortgage specialist 俾你。咁希望可以幫到你。咁大家好，我係 Adrian，溫哥華地產經紀。